呢度咁優美嘅環境，聯校運動場啦，草地足球場。我哋呢班呢，就係塞內加爾嘅球員嚟㗎，會出法國嘅。好，咁但一定要每位做翻個記錄，得。好，每一位我都要做翻個記錄。OK， 好。我要保障我下次因為今次你哋咁嘅，我諗唔好啦。你哋有邊位啱嘅着我嗰隊啊，頂住檔口，減少傷害。因為咁樣我哋洗就洗唔到，咁樣唔掂，真係唔掂。冇辦法洗啊！嗰啲整咗落而家個場地啱啱洗好，跟住我哋仲有幾 course 啊嗰啲咁嘅比賽啊。出現個白飯與黑底禁止踢波嘅情況。你話呢個白底㗎，呢個完全合格呢個咩球員？好啊！真係冇辦法。有邊個同佢一？做咩揮手啊？嗰啲人同我揮手。Max 射 corner 啦，阿 Jo 攞唔到，阿興攞到搶到波啦，去啦，帶上啦！阿興好射嘛 ？Jaco 破咗，再嚟補到係咪補一腳？邊個補啊？係啊！幫。小龍。呢邊就係受。咁啊 ，Man 出嚟過嚟旁述下啦，好冇？嗱，呢場賽 MT 組對 MT 二組嘅，而家我哋10號前鋒啊，呢個幫咧就帶住個波交俾前布魯，睇下冇人。中間咧，哇，試空咗啊，但係佢唔交，選擇交翻俾中場嘅阿邦，好過咗，哇，一直衝，我們而家手臂係啦，呢個阿 Ben 又踢空氣啦，不過都慣㗎啦。試完嚟嘅，而家底線他出咗個波㗎，啊！電話響，聽電話先。咁快冇電嘅？